哦，咁啊，去到呢一个最麻烦嘅据点九系啦，咁就呢一关你冇重嘅话咧，咁你就可以唔使打噶啦。咁呢度主要系玩呢一个地雷同埋呢一个嘅减速壁系啦。咁就好似冇地雷，有冇地雷？冇地雷，疏，主要系玩呢一个减速壁，主要系玩呢个减速。我带咗好多超数嚟角色，我搞我以为有地雷，冇地雷嘅系啦，放心。咁就一开始就你见到有好多嘅传送门啦，咁呢个系猪脚嗰个玩法嚟嘅，同埋佢一开始都有讲啦，有和魂嗰种玩法，有嗰种机制，你撞得越多怪咧，咁你就会越大力。呢个咁样杀住先啦。咁啲遗言硬邦邦咧，就系、是、哎顶失败。光嘅就系会令只 boss 去减防。暗嘅咧就会令只 boss 加防，咁你最好就尽好最尾撞嗰个硬怪系呢一个嘅减防嗰个光啦，咁就我哋全队嘅输出就喺风雷神度啊，因为就算落机系暗属性，黑佢属都好啊，打佢都唔算太痛嘅，咁我哋会睇翻即系观望会睇翻啲近图，即系嗰啲。点讲咧？有 Q 乸嘅角色咯，咁所以咧，福尔摩斯系一个最好嘅选择，因为佢又有杀手，又有呢一个嘅属性优势，咁我哋可以对佢造成大输出。咁啲 SS 就尽量会系自强化嗰类嘅系会好啲啦，就最好啦，系啦，冇都冇计啊！呢度睇下可唔可以杀到一只，杀唔到我都系醉嘅，咁冇计，冇办法，杀唔到嘅话，杀唔到真系冇办法。等我哋俾风雷神啦，风雷神好似就咁嚟，可以就咁嚟好似，咁咪就咁嚟啊！我哋可以就咁嚟，唔使减防，咁就咁嚟就 OK。如果你有风雷神嘅话，可以咁样玩啊。咁落得风雷神同埋福尔摩斯嘅话，咁基本上你成关应该都会比较轻松嘅，叫做话，咁冇都冇计，冇都冇计。我入版嗰阵都系冇，都要咁样就，都要咁样打。我系攞只悬疑镜咁样，就算冇反减速壁都好，都要就咁玩。好似怪怪地嘅，点好似？点解？哦，头先有头嗰四下有地雷嘅加成，咁所以打得入。好麻烦。啊，咁样蚀，其实打呢关最好就系一边清怪一边打王，因为啲小怪其实对你个输出都好大，其实都好麻烦。我哋老母开技，惊你咩？而家嚟啊嚟啊！边个惊边个啊？嚟啊！喂，屌落咗去嘅，我惊唔惊？唔系喎，佢临撞到个黑走咗咯，咩事啊？顶！有心嘅，有心嘅系嘛？一定系有心。我再开，应该够弹会好啲。我咁样咁水平或者咁垂直嘅话咧，有机会飞咗去好远嘅地方。咁我啲地雷就冇晒啦，但系唔惊呢个位，呢、這个位好，佢系要剩低少少，唔知做乜嘢。喂，但系呢间我真系好激气噶嘛，死未？冇计，落机真系真系冇乜力，落机真系。你见到我就真系上埋果啦，已经。上咗果啊！呢啲激种啊！呢啲，唉，我都唔知点救佢。死啦！啊，咁啊，去到黄一啦，系啦。我想快过，大哥。让我过好不好？哇哇
都唔知讲乜嘢好。啊，混乱状态，起身攻击，不得喎呢度。呢度唔系好掂啊！呢度好似点解？点解？点解会变咗上下？做乜嘢？我唔系左右落嘅咩？喂，大哥，你啲迷角度有啲多喎、啊。啊！呢、這个位咧，我上去先啊，我就咁落去好。我就咁落去，我要计两次喎。如果我就咁落嘅话，开几？开几单冇得开啊，留翻先。啲友情，啲友情，唉。等我只落机好似唔掂啊！只落机，啲友情，唉，我唔想讲嘢。佢就死啦！咁应该落机都打入啩，应该。哇，好痛啊，大哥！老实讲，真系有啲痛。入佢，系得。唉，呢度左右落啦，呢度就，哇死我角度太大，冇事 ，OK 得可以 ，Oops， 呢度可以开。你睇唔睇到你哋？佢臨撞嗰下埋咗下角，即係點啊？你而家算？不過開多招嚟啊 ！CD 八驚你啊！埋多下嚟啊！埋啊！其實會唔會就咁卡過佢好啲？因為呢關打人都幾痛下。你打呢关咧，一定要清怪，因为只王同啲怪一齐打你嘅时候，你系好麻烦嘅成件事系。有鞋咯，如果有鞋有屁用咧，落咗去先。哇，又得喎，又咁癫嘅。呢度我要点打？有一只俾人锁，我又冇心啊！呢个位，同埋我哋中间摄住咗咧，我唔可以咁样上去。OK， 如果可以开嘅话 ，OK。啊，我应该勾弹先啱喎，做乜嘢咁平啊我 ？OK， 冇事，得。啊！啊！真系无语，我都呢关最忌平淡，乜嘢事？咁但系呢啲要清怪嘅就冇计，呢啲要咁样杀咗一件啫。之后就
嗰边要点入咧？嗰边要，哦，嗰边就咁入，嗰边就咁入，即系点入啊？开技算啦，不如唔识咯。喺嗰度，要唔要再开呢？再开我惊我得人要技嗰人冇技。啊唔得唔得，呢关玩失心好麻烦呢关。啱啱正谂住话有啲乜嘢屎桥。呢度应该算系比较好打。呢个位置就呢、是、个、就是、你就系要谂点样上落就 OK， 你睇系咪？上落。咁样卡佢就 OK 㗎喇。諗下点上落就得㗎。因为佢会定期走上走落呢，咁你就睇下你个位靓唔靓啦，你喺左边定右边㗎咁样。但就算唔靓都好都唔紧要。冇人叫你就咁卡。欸就咁样。哦哇。咁呢关系会比较麻烦嘅，呢关就咁整合返嚟讲呢，黄三系最简单嘅，黄二系最麻烦嘅。你有啲咩技呀、啊、就睇下可唔可以喺黄二就开咗佢啦。咁就风雷神同埋福尔摩斯就建议落嘅，落机就可以唔需要，落机支炮都系离雷嘅，就算佢啱被动都好，但你话你冇重嘅话，咁你大咯，冇计嘅，系咯。咁就据点十就係比较简单，咁成个据点入面最难係第九啦，係啦，咁就搞掂啦，係啦，咁就打完第九咁你就打完